大家好，又係新一集嘅米高美遊日常啊！咁上次咧又煮咗好多唔同嘅餸菜俾大家啦，今集我想同大家搞新意思啊！就係大家通常去到一啲茶餐廳啊，或者一啲粵式餐廳啊，或者 party 嘅時候，會唔會揀一啲香口啊又好食嘅 party food 啦？例如係今集我同為大家準備嘅蒜蓉牛油雞翼啊！大家聽到呢個蒜蓉牛油雞翼咧，一定會鬧我嘅，因為咧，非常之邪惡啦，又加蒜蓉，又加牛油，仲要炸喎，真係卡路里非常之高，非常唔健康啊！但係今日咧，我想有兩個煮法同大家示範喎，一個咧就用鑊去半煎炸，就唔係咧即係走油或者係全炸。第二個咧，我就想同大家係用一個氣炸嘅方法喎。咁有人就話用氣炸咧，冇咁好味嘅，顏色又冇咁好嘅，或者係冇咁香口嘅。咁但係今集我就想同大家示範兩種方法，等大家去睇下有啲咩嘢唔同喎。記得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，記住係訂閱喎，因為訂閱係非常支持小弟繼續創作呢個嘅 YouTube channel 嘅，所以感謝大家。咁我而家咧就馬上去片。大家好啊！呢個蒜蓉牛油雞翼咧，咁咧我以下咧就係呢啲嘅材料啦。咁我哋睇到咧，我呢度咧就係一啲嘅急凍嘅雞翼啦。咁咧就我就溶咗雪㗎啦。咁咧就係未洗，我陣間會同大家洗。咁呢度咧大概咧係2磅啦，有18隻嘅雞翼嘅。咁我想用兩個唔同嘅方法，一個氣炸，一個用鑊煎嘅方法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咧就有一啲嘅其他嘅材料啦。係將咧麵粉同埋咧生粉咧都係要擺落去嘅喎。咁另外啦，呢度就係有一啲嘅花雕酒啦，咁糖啦，少許嘅鹽啦，咁同埋咧呢少許嘅大概係1茶匙嘅生抽啦。咁呢度咧就係一啲嘅胡椒粉啦。咁咧牛油咧，咁我就會擺多少少嘅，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依個牛油都係其中一個主角㗎嘛。咁呢度咧就係有嗰啲嘅蒜頭啦。咁我就已經預先咧就成個咧就將佢咧就同等咧就擺咗喺度，因為我一個做氣炸，一個咧係做鑊煎咁啊，所以我擺喺兩邊啦。咁另外咧就係有一啲嘅呢個嘅美極鮮醬油啦。咁油咧就有呢個噴啦，就增加咧我嚟最尾嗰時用嘅。咁呢個油咧就我嚟係撈雞翼嘅。就係以上咧就係嘅需要嘅材料啦。咁我而家咧就會下一步就會係做呢個雞翼㗎啦。咁咧啲雞翼咧因為係急凍嘅話咧，咁所以咧就要咧係攞啲水咧沖一沖佢啦。咁咧你會見到咧會好多嘅血水咧會出現嘅。咁我哋咧就會咧係將啲少許嘅鹽咧就會擺落去，因為咧啲鹽咧就可以去除咗啲係雪味嘅。咁呢個成個過程咧就會係10分鐘到。咁浸完10分鐘之後咧，咁我就會再沖洗多一次。10分鐘之後咧，咁樣咧我咧就將佢咧換咗啲水啦。咁然之後咧再咧清洗多一次啦。咁你見到咧，其實咧呢度啲雞翼度咧可能有啲血痕嘅。咁你咧就將佢咧就抹咗出嚟啦。因為啲血痕咧就會係比較上腥啲嘅。咁咧我就咁多隻我整晒之後再同大家講。咁我沖洗完之後咧，咁啲雞翼咧，咁我擺咗喺啲廚房紙度啦。咁跟住咧，另外一邊咧，我就會去印乾佢啦。咁因為咧點解咧？因為陣間我哋會做一啲嘅煎炸嘅動作啦。咁啲水咧一定要印乾嘅。咁嗰度咧，其餘嗰啲雞翼我都係咁做，做完同大家講咧。咁咧，我已經攞紙咧索乾咗個雞翼啦。咁跟住咧，我就會擺呢個糖啦、鹽啦。咁咧，呢個咧就係生粉啦。呢個咧就係麵粉喎。
咁咧就係少許嘅生抽啦，一啲嘅酒啦。咁我就用咗係紹興酒，咁同埋咧有少少嘅胡椒粉，咁就車落去。咁好啦，之後咧我就會將佢咧，因為我戴手套啊嘛，我咪撈佢咯。咁要撈到佢咧勻佢啦，嗱一都聞咗一陣香味，因為落咗啲酒咧，好香嘅。咁我撈到佢咧勻之後咧，咁我咧就會將佢咧就擺落去嘅雪櫃咧，就雪佢大概係45分鐘啦。咁然之後我再同大家講。咁我喺雪櫃咧雪咗45分鐘咧，咁依個雞翼咧，咁我平均咧就分咗2兜喎。咁咧就一個就係氣炸，一個咧我就用鑊煎啊嘛。咁氣炸嗰度咧，咁我就要加一啲嘅粉啦，同埋係油上去啦。咁因為點解咧？因為如果係煎嗰個咧，就我喺個鑊度會加油，所以我淨係上粉就得啦。咁而家咧我就想同大家做呢個，咁我就加到啲油落去啦，然之後咧就會上一啲嘅粉落去啦。咁呢啲咧就係生粉。咁咧就係同佢又係做個 massage 啦。咁咧就想佢咧就係乾身一啲。咁呢個我整完同大家講。咁另外一兜鑊煎咧，我就係加生粉落去就得啦。因為咧要薄薄咁樣咧上一層咧，咁陣間咧可能煎嘅時候咧更加之鬆脆啦。咁亦都係將佢咧係整乾佢，咁就撈勻佢啦。咁我撈完再同大家講咧。咁咧我咧就開咗鑊啦，咁擺咗啲油，咁啲油咧多少少啦，因為咧今次咧係半煎炸嘅，油溫咧去到160度啦。咁頭先我攞筷子試咗啦，咁我而家咧就可以擺啲雞翼落去啦。咁我就用呢個嘅湯擺咧就安全啲啦。咁呢度咧就一共有9隻啦。咁咧我咧就擺咗啲雞翼落去啦。咁跟住咧就用中火，咁咧就要整到佢咧一面金黃咗，我再反轉佢。咁我整完之後再同大家講。咁咧我就開始咧睇下佢得唔得咯。哇，金黃嘅喎，咁我咧就全部咧再反轉咗最多4至5分鐘，跟住再同大家講。咁我煎咗咧5分鐘底下咧，咁我發覺咧仲未得喎，咁所以咧我就再咧每邊咧整多1至2分鐘，咁然之後咧先再同大家講。咁咧就見到咧兩邊都金黃色㗎啦。咁於是後咧，我就拎出嚟咧，就係擺喺呢個嘅 tray 度啦，就係隔一隔油啦。咁跟住我就會將佢做下一步啦。咁我咧換咗另外一個新 pan 啦，咁咧就擺咗啲牛油落去，咁咧就開咧細火，就將啲牛油咧煮溶。煮溶咗之後咧，我就會擺呢個嘅蒜蓉落去啦。咁咧有啲技巧嘅就係千祈唔好將個蒜蓉咧整到燶晒。咁個牛油咧溶咗之後咧，大家睇到溶咗啦。咁我就會將嗰啲蒜咧，頭先嗰啲切好嘅蒜咧，就擺晒落去咯喎。咁跟住咧，我就將佢咧就攞嚟兜啦。咁樣咧就炸到佢咧係金黃色，但係就唔好燶喎。大家睇到咧，呢度咧好金黃啦，咁我就會回翻啲雞翼落去兜啦。好快手啲嘅喎，因為咧唔好整到嗰啲咧蒜啦燶嘅。咁咧就係撈勻佢啦，將嗰啲蒜同埋嗰啲牛油同埋雞翼咧就係兜勻佢啦。
咁我將佢就兜勻佢啦。咁咧令到咧嗰啲雞翼咧都沾滿咗呢啲嘅蒜嘅香味啦。係咪好靚咧？大家睇唔睇到咧？撈到差唔多啦。咁係咪好金黃色好吸引咧？咁跟住我就將佢咧上碟啦。咁我上完碟再同大家講咧。大家仲有記得咧？頭先我仲有9隻嘅雞翼啦。咁我就想咧就擺喺個爐做氣炸。咁首先咧，嗱呢啲雞翼醃好咗啦。咁我哋咧就會噴咗少少嘅油啦，油咗啲掃咗啲油上去嘅。咁咧我就放入呢一個爐裏邊咧，就係以180度就氣炸10至到20分鐘。咁中途咧就要翻一翻1至2次，直到咧係金黃脆身嘅。咁我喺爐度咧拎咗呢啲嘅雞翼出嚟啦，咁未得嘅。咁我呢段時間咧就會上啲牛油上去咯噃。咁咧就搽咗喺一邊啦。咁我每隻都搽啦，搽完再同大家講。咁咧我調轉咗個雞翼咧，再搽咗兩邊都搽咗牛油啦。咁咧我就再灑少少嘅美極落去啦。咁樣咧就係調味嘅啫。係啦。咁我整完之後咧，我就會將啲蒜蓉咧就會係擺咗喺個雞翼嘅兩邊度啦。咁我調轉咗咧，再擺另外一邊。咁我擺完再同大家講咧。咁我將啲雞翼咧上咗牛油啦、蒜蓉同埋美極啦，我就會擺落去氣炸。咁咧就係10分鐘啦，就係180度。咁我整完之後再同大家講咧。哇！終於咧整好咗啦喎！咁樣咧，依個咧一碟雞翼，另外一碟雞翼嚟嘅喎。咁我想問大家 fans 啦，究竟邊一個係鑊煎嘅，邊一個係氣炸嘅咧？咁樣大家睇唔睇到咧？兩者有啲咩分別啊？嗱，依個咧綠色嗰個咧就擺明咧比較上係金黃啲，但係咧就好似係比較上係油膩一啲喎。咁依個咧就會嗰個雞翼咧就會淺色啲嘅，咁就冇咁金黃啦。咁而且個油咧就好似係少啲，咁同埋咧比較上咧好似係乾身一啲喎咁樣。中意食邊個多啲咧？咁不如大家同我留言分享啊！咁其實咧依個咧就係鑊煎嘅，依一個咧就係氣炸嘅。咁我兩個都試勻晒，咁睇下大家有啲咩唔同啦。嗱，其實咧依一碟餸咧非常之好，就愛嚟哇送酒啊，或者係party 啊咁樣咧，都係必食嘅喎。咁我食咗一個咧金黃色，依個咧就係鑊煎嘅。咁睇下有啲咩嘢嘅口感啊！嗱，大家咧睇下咧，其實咧都係好香脆嘅喎，因為咧好有嗰個蒜香啦，同埋牛油味嘅。咁另外我就食過係氣炸嘅，咁呢個就係冇咁金黃嘅，比較淺色啲嘅。嗱，依個咧就比較感覺上咧比較健康一啲啦，同埋咧佢咧唔需要落到咁多油啦，同埋唔需要咧睇爐啦。咁當然啦，你開爐嘅時候，即係呢一個氣炸嘅時候咧，咁你都要睇時間嘅。咁但係感覺上咧，氣炸嗰個咧就會容易做啲啦，因為都係撳掣就可以完成到啦。咁但係咧就各有各好，有各有各嘅優點，又各有各嘅缺點啦。咁大家中意邊樣多啲咧？不妨同我留言分享。大家仲有冇其他嘅食物想我同大家煮啦，或者係 party food 或者係甜品咧，亦都麻煩同我留言分享。記住同我點讚、訂閱同埋分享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不過要同大家講，我一定食唔晒㗎，要整到其他朋友分享啊！呢個唔係一人份嚟㗎。呢個咧係多人份量，
哇！因為係 party 啦，我諗咧連埋其他嘅party food 咧，咁可以咧食到咧4-5個人嘅。